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微笑工作室嘅俊業啊。咁今日呢，我就受朋友所託，就幫佢噴一個殼嘅。但呢個殼對於我呢，就真係有少少難度。咁我都其實處理咗好耐，我先搞得掂佢嘅。咁啊，其實識我嘅人都知啦，其實我真係似一隻咁啊，但係不過居然要噴一隻咁 cute 嘅 Melody， 咁啊真係對我嚟講係真係有少難度㗎。咁啊，但係冇所謂咯，咪將佢噴一隻叫做暗黑 Melody 咯，啱先。不過認真講到呢一刻，我先識得分咩叫 Melody 同埋 Hello Kitty。我一直都唔知呢隻原來叫 Melody， 唉。咁呢度又講翻隻殼先啦。咁你見到我揾筆刀咧，就界咗個 Melody 嘅外形出嚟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因為我手殘，咁啊，其實就條邊咧就真係岩沉狗牙咁樣嘅。咁啊都冇所謂啦。我揾呢個色筆咧就圍翻黑邊，咁啊希望遮得幾多得幾多啦。咁而家呢一度咧，我就噴緊一個紅色油嘅。咁啊，因為其實紅色油好難噴嘅。咁啊，因為你去而家啲市面買一般嘅紅色油咧，其實係撈咗白色嘅。咁我呢隻就係原色油嚟嘅。咁啊，佢有少透明，所以我之後咧，我會噴 Melody 個白色面嘅時候咧，咁啊打一浸白色底落去，咁啊令到佢啲色實翻啦。咁呢度咧，我係想講少少題外話喎。咁啊，話説當年咧就識咗一個女仔，咁啊個女仔嘅自我介紹嘅時候同我講，佢叫 Melody。咁我情急之下，咁我同佢講，我叫 Kirobi。咁啊當然啦，呢個女仔之後冇再理我啦。咁但係我啲 friend 就笑到撲街咁滯啦。咁咧拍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就有段小插曲。咁啊，因為我做背景嘅時候嗰兩條片咧，我就唔小心 delete 咗。咁啊喺呢度同大家講聲對唔住先。咁啊後邊雪花嘅效果都係用翻噴墨嗰個效果嚟做啦。咁啊用呢個白色油同埋粉紅色油營造一個雪花嘅效果啦。但係其實點解要咁做咧？就因為我懶。咁啊，因為開頭我見到啲 Melody 啊嗰啲，全部後邊都係花花啊、心心啊嗰啲，我真係頂佢唔順啊。咁啊，雪花我覺得係最好噶啦，純潔。好啦，咁啊都係嗰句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喜歡嘅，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嘅。咁啊，同埋如果大家有咩疑問啊，關於裝修或者噴油嘅問題，都可以歡迎問我噶。咁啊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